呢一個咧，我今期寫嘅就係講20節氣嘅內容啊。呢個係呢一首係歌嚟嘅，咁我就寫歌詞啦。咁就裏邊咧就係講咗20節氣裏邊，你哋慢慢睇下有啲20節氣。咁我喺裏邊咧就係有幅冊頁嘅，咁我亦都係喺20節每一個節氣裏邊咧，我都係揾到一啲詩啊，或者一啲句子啊，就當時嗰個感覺係乜嘢咧？就係用嗰個書體寫咗佢出嚟，咁所以五體書法我都寫咗喺嗰度。咁嗰一個作品咧，呢個長時間咧，我就夜晚11點鐘開始寫到天光4點鐘。咁就全部寫好晒啦。咁就係我初9嗰陣時展覽，我就初8寫好咗啦。咁就今次懶啦，就攞呢張嚟。咁我就攞呢一張氣節咧，就去嘗試去做一啲畫係關於24節。但係我就唔夠時間做，咁結果係只係做呢3張出嚟。咁我印書咧，只係攞咗一個斗方去做，當時我只可以做個斗方。咁但係我要做展覽，我要繼續佢啦。咁先講呢張咧，我就跟住有時間就做埋個發表。我呢個係特登去做，係呼應翻上面呢幅畫。咁個感覺都係整張出嚟，好似整張出嚟。其實我係分咗2次做嘅。咁呢個咧，我就係做咗呢個大景先。咁我就係要繼續做埋佢咧。咁我就係諗下喺個屋度，望睇呢個屋望遠啲。中間景啦，再望遠啲就係一路全景。咁呢個係我個視覺上嗰個望嘅嗰個方法。咁呢個就係太陽花。咁我話太陽花咧，我就覺得呢個畫得好亂啊，啲葉好亂啊。咁我就試圖去畫一啲樹枝落去，好唔好睇。於是乎我就起個棚俾佢啦，呢個棚俾佢咪個感覺上係撐起咗嗰幅畫啦。咁就我係用錯咗宣紙嘅。我今呢一批客用得快，其實我係應該用我習慣上係用本山實嘅，或者係生紙。我好中意用生紙嘅化開嘅。但係今次係因為我係寫緊小楷啊，咁我用開呢個，咁啊蒙查查咁就攞錯紙，唔緊要啦，繼續做啦。咁呢一度咧就因為係繁紙咧，一落咗嗰啲顏色落去，好似呢度。化開晒，食唔到落去。結果我要好似做工筆咁，一筆一筆一筆做翻晒啲筆落去。呢啲都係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就係落咗4層，做咗4層先落咗個底，又係化開咗，唔得，就繼續好用好重嘅點落去。咁辛苦啊！繁紙化啊嘛。即係有啲熟書熟嘅小差唔多，即係書法紙嚟嘅。我攞錯紙，因為好多紙。咁我最後咧就上個禮拜6，終於完成咗呢一個作品，係書法作品。咁我係攞白書，即係竹木簡嗰啲係竹木簡係好，知唔知大家竹木簡係好幼一條嘅竹寫落去。咁我呢個寫法咧係攞長沙馬王堆出土嗰一啲筆法去寫出嚟。因為竹木簡咧，由北方咧，有喺中原嗰度就係長沙啊，佢哋嗰邊就出到咗好多，就係竹咧，點解係寫喺個竹嗰度？咁佢哋嗰啲係其實係可以去到隸同篆之間，所以你留意下我嗰個字，有一啲係隸嘅方式，係有啲係篆嗰個字出嚟，咁咧就啱啱係嗰個交接咁個字。係我係寫攞佢個趣味，所以你覺得我係隸書嗰個辣刀係好大，佢仲加重啲添。咁你可以慢慢欣賞下裏邊嗰一個手法。好，咁啊多謝你哋，好有研究，好犀利。咁頭先嗰度咧，我都想再講少少。頭先我哋講咗篆隸書嗰個分別，就係落竹刀上出嚟，同埋筆寫出嚟。咁你講紙喎，咁以前就喺啲石上面，或者喺啲青銅器上面啦，慢慢紙張同埋毛筆嘅出現咧，咁然之後咧就喺嗰段時間嘅中間咧，就用啲木簡就寫喺啲木片上面，所以我哋有白書有木簡。咁慢慢紙張越嚟越有錢，咁所以可以重疊啦。所以佢嗰個字體咧就大致咧中間，所以咧就有一個咁嘅分別。
雙色嘅，可以一張畫咧係一個顏色，隔離兩張係一色，呢個係雙色嘅。好啦，咁啊李榮門呢個咧就更加特別啦，佢將兩張唔同嘅畫，好多時我哋都會一係就豆方，一係就圓形。佢今次專登咧將細張同大張兩個一個錯落。呢個係全部一個 size 嘅。呢張係細張，三張，佢哋係三張，佢呢度三張。